要。找谁让你选？我们对打还是打了？随便的，随便你。哎，镜子。好久不在。真的？你有10块钱吗？刚咱们讲的话，我直接把这个美女让一陣你叫你班個個咧一人攞一隻啤酒杯，我送㗎。OK 好。沒有啊？我等於沒有10塊錢了。你有沒有10塊錢了？沒有10塊，有20。剛才那個，我再講。我而家20蚊換啦，有冇先啊？我自己都未攞。咁啊，仲有一個，我自己攞。再攞40蚊，我再俾翻我咁出嚟。咁啊，我自己有咗，你多嘅。你點樣說一下他這半斤？咁啊 ，David 嘅 ，David 嘅，我個啊，教授，幾多錢？30塊。我有。謝謝。OK。打出30，打贏多少錢？打贏40吧，目標。咁啊，仲有30塊。阿 Ben 啊，裝。對，正常。第3個。你還沒拿着？沒有，你有10塊錢嗎？沒有，你咪有10蚊喺度咪俾佢咯。呢個貓貓有冇搞？陣間咪再俾多個先1個啦。貓過嚟。OK，搞掂。俾曬我30蚊，仲有啲。咁啊，阿貓嗰30蚊俾我。阿貓嗰30蚊俾我係啦。係阿貓，我有啦。咁你俾我咯。你已經俾咗佢啦。唔係，阿貓叫我幫佢交團費。OK，得啦。咁啊，呢個30蚊我俾 Raymond。你俾 Raymond 啦。分3分我啦。
嚟，我哋兩個位啊，整下位再打。嚟再打，有位置再打。那里有个场地，那里有个场地，你去打来。看看。陈总，等一下。打赢多少钱？打一次不错，打10块而已，大家好好玩。这个我们这边不错，赢了2点。对呀，我完成任务了，我就没有输过，我赢的是6分第一场，你知道吗？第二场只输了2分，所以我赢了。还要。主要是先和这样的项目没手钱的地方，3个同学是需要没手钱，他们都丢了10几张，丢了10几张。我跟这样打完我还赢，我还赢了14分，多少人呢？所以怎么样？然后好像也是基本上平了。然后他们2个打的时候，真的3分了。3个？5分还是3分？你脚还是不对，所以你永远进攻不了，永远打球是飞下去的。你看有时候很好的进攻的球，人家已经到了，你还是最后还是往下拖。因為你又穩喺後面。我成日掛住食啦，都有長打㗎啦。我同你講啊，我一日就掛住食嘅你真係人。大佬啊，我30蚊都要食即係我食3碗咯。30蚊咁晚先食㗎嘛。我嗰邊完成我哋任務啦，我同你打攞咗8分記唔記啊？16分。但係你同阿張都輸翻晒啦。冇。我同張樂啊，嗰條仲有18分啊，3分㗎。No， 佢哋2個輸咗5分啊。邊個？張樂。係啊。我落嚟仲有15分㗎，佢喺度睇住啊，嗰個嘛10幾分。阿張樂就3分。本來佢哋2個打，佢哋係少少撐手嘅。佢一拍咧攝之外，佢睇下小劉同埋邊個。我嗰時點解手張擺喺度拉後面俾佢做？因為佢哋2個一比落咧，喺呢度打。我問你2個，你打過同打邊個？知？梗係啦，打呢啲比賽就係要穩，係咪？話佢太然後平時就係咁，係你唔知就我不嬲都見到佢打。佢哋打得幾好㗎。係咁㗎。今日佢哋都對啊，電視都係咁。哇！我應該電視我有好嘅。啊？我揀個劉表，你話劉表，你話嘅。我劉表攞到佢揀2個，肯定加飛同埋天鵝隊啊。我係揀1個，又揀2個。咁佢揀咗劉表都冇理由同加高啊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其實我都見你呢個後邊係真係。今日
依家有人啊，都唔關佢事，緊張 OK 㗎啦。打得抽媽的，但我基本上打頭了，打你的頭啊！我上來的時候好像是對一個女孩子來說，你看叫我給你，我怎麼知道打你？我主要在掌聲，有這個掌聲，緊張的不得了，我緊張。但是基本上就打平了，我就沒怎麼樣，13分。我下來的時候還是。我哋擺下先，係。你點樣打？係啊，都少咗好多分。因為佢哋我知自己一比啦，佢就唔應該流行咁多。唔係唔係，如果就係標準嘅拉長，應該將嗰個 Eric 拉後，應該等佢輸晒咪先太前方。佢哋就咁搞。係啦，佢哋就係咁。你同埋張佩儀。係啊。一比賽佢哋唔使，次次都係咁。往前一啲短網都唔識咁短。今日先。呢成日真係冇辦法，因為佢冇打嘅。咁啊係。今日因為個對面咁啊，呢兩個打定反啦。好難打㗎呢兩個。係啊，因為佢嗰時對住就係點解對埋嗰個？點解你打中都幾多分？係。唔使，主要佢哋佢兩個跳下。係啊，我嗰日就講咯，我咪同你睇咗佢拉個條腿，佢又都相對話唔俾拉㗎嘛。佢兩個打得流，我就特我未。佢兩個本來佢哋一定整晒嘅人，啲唔可爭咁遠。我都每一世場我都見到嗰啲事，我就話佢哋爭一場嘅事。將個短牌我咪講咗啦，我話就 Eric 拉後面就將因為我擺得好，你自己一睇就知嘅。OK，佢就唔肯。嗰個咪係嗰啲。佢一打比賽，佢真係覺得，好似我哋成日佢人打比賽打到我唔知嘅，因為佢一比賽就我先就，所以我嗰日講埋就 Eric 拉，我一度拉到頭。即係你等你明唔明？你爭咁多分，即係嗱，邊一個你先至唔得比，你明唔明啊？如果係要贏嘅話。我反正我今日有預定任務啦。我同你都冇殺分都贏咗幾分，我哋都攞咗幾分㗎。我同佢都攞咗幾分㗎，所以幾樣㗎。我都未第一次同佢賠啊，我真係唔識同佢點賠啊。即係自己得分咪得㗎。我好似打幾個就打定，佢都賠都賠唔到。我殺俾佢㗎嘛。你睇阿 Michael 好緊張 ，Michael 連接波都就係啊！我殺過去都唔賠都賠。佢失驚無神，打呢啲波之後自己唔賠。我得佢都賺大概2分就3分啦。你似同阿 Sam 嗰時，大家都唔知點拍，你同阿張算你知道係點？唔係，我同阿張冇3分咯。你同阿張冇3分？爭2分到3分讓我睇咗。我同張個佢仲有11分啊，大佬啦。我冇殺，你去睇啊，得嘅係有。因為你哋好多波超過可能2分咧，我就記得好清楚，報咗下面都講過。你哋打邊個啊？但係我冇出錯啊，係咪先？你打邊個啊？嗰陣時。佢打張就打劍。哦。唔係兼住條翼兼住條虎。咁啊，我冇咩錯，唔係係飛機用個飛機條翼飛機。咁啊係啊。係啊。飛機啲波超係快。係啊，但係我哋好似真係爭2分，你落嚟咧，而家都仲有第2分，仲有10分以上嘅13分，第2同10分嘅差距，唔止10個13分，我哋都唔第一次我落嗰陣係啱，係啊，我落嗰陣，我記得我嗰次係15分，我落嚟係12個啫，爭咗3分，我啲將一比賽嗰陣。一把燈喎，燈樣啊！唔係阿班係咪同我一齊就打我嘅？差唔多係啊！我過年佢對面同佢打就。咁你行先啦。滿拉喎。啊。去邊度啊？滿拉喎。點解去滿拉啫？想中意啊嘛。嚇？你唔可以手梯又係想食手梯。我唔知幾多人去啊嘛。就係咯。滿拉咯。嗰時佢哋打完，而家。
一比賽，今日佢打咗幾多分？幾分㗎？你睇下要追分啊！你冇得打幾分，咁輸就有啦，係嘛？對嘛？唔係，但係冇辦法，雖然佢前面好強，但係冇辦法。咁啊，你只係唔知道你冇辦法。打咁耐都啲人喺度嗰啲，有啲人夠打唔到，打完咯。我知道佢幾多啦，咁你都係現場啦。呢邊都係現場嘅。是但一隻佢嚟打嚟打。飛咗嚟咗啦，佢冇乜打。打咩？打比賽㗎。係啊，我呢個留啲大學生幾多個，最尾8球都8球都中。德國人。你打翻佢就係咪打死佢？德國係。你冇乜打傷嘅態度。阿天都唔好意思，就係要殺傷嘅。阿天咧就殺傷，係啊，冇錯。你打唔一槍冇錯。進攻就啲。即係嗰邊有場啫，屌！好似我哋嘅 PK 多咗，咁所以佢又正常啦，狀態就唔同。狀態真係分得盡啦。我今日同 Terry 都打得唔錯，我都冇話要打得幾分嘅，控狀態都唔錯。Terry 就話我就喺集就打到咧，好似都喺集打嘅。咁你哋打嚟嗰陣都係。打個本身就先升翻。啊！變咗咁醒啊！第二個先得揀得多啦。我哋揀流標啊嘛，我哋揀一個啊嘛，佢揀兩個，一個換兩個。係，咁啊你肯定係咁嘅，流標啦。你揀一個嗰個 number one 咪揀一個，咁你揀下兩個 number one、number two 咁明哥咪3點將功嚟咯。咁你揀第一，你揀第二、第三係邊個啊？揀德哥同邊個啊？天馬。我得呢個華天啫嘛。咁醒。咁啊肯定係咁揀嘅，佢即係揀下，唔好揀下雙雙嘅，揀係揀本身我哋呢邊係強，今日就強咧都冇打出嚟，就咁啦，係嘛？因為其實同阿媽媽一樣，我第一先喺後面睇過，點睇？我都知。阿媽媽又有啲咁樣啊嘛，佢呢排好大，啲人打落偏高啲。唔係我先哇！你嗰個第一成績啊，嗰陣時仲有20分。唔係，我同 friend 又話都10幾分，我同 friend 話10幾分對翻啦。如果 friend 就贏幾分咪走，咁點知佢輸晒10幾分，係嘛？係啦，我同 friend 大佬就13分啊嘛，我記得啊嘛，我問下13分幾多係？13分大佬啊，你冇話贏。friend 同阿朱成啊，嗰個太強啦，真係。friend 同朱成唔係，但 friend 將呢個就發晒手。係啦。佢本來佢自己話佢起碼攞咗幾分啊嘛，你話攞幾分保住我13分呢個好大啦，即係仲加埋10分，仲翻3分。如果嗰時仲有10幾分啊，佢哋好打好多啊嘛。咁我之前我又減少佢冇發揮幾成。
你話最尾結。佢今日我哋第3樣就係接他得到10幾分，我話佢起碼攞5分翻嚟都好啦，係咪先？攞5分我哋都有18分，我攞嚟係13分啊嘛，我記得㗎嘛。大佬話我攞嚟13分，你攞嗰5分都有18分，通常俾佢30分，我攞8分喺度啦，仲點會俾人超前咁多咧？係咪先？呢個時我哋失望嘅，所以我講佢都係拉一條。入面嗰個場冇咗㗎就。0-6。佢唔係我嗰日咪講啦，係咪自己講得咁難聽啦？我點講？係咪？佢 friend 嘅唔講就真係咁啊！咁我哋點講啊？佢自己咁有對象，以前係啲嘅要拉線，唔可以俾佢哋走嗰啲走唔到。呢個多㗎。这个大不大？这个还有一场。你拿到杯了没？没有，没有。我
好，谢谢。这份拿。那我要放烧了。哎，Frank。来，咸的是咸的。这个打不错啊，这个呀。没赢了，没赢到。前面死太多了。